今晚咧，我又唔想話錄呢條片嘅。咁咧，我今晚食飯啊，收工翻嚟嗰陣咧，食飯嗰陣聽下啲新聞，又話毒狗事件啊嘛，先至聽到毒狗事件，都好平常噶啦，即係毒狗事件，幾個月有一單，幾個月有一單噶啦。我亦都無謂再唔想再講話呢啲毒狗事件啊，邊個啱邊個錯。咁有時咧啲人咧就話人哋點解你擺啲嘢喺度啊？擺啲食物喺度啊，放啲毒藥啊咁樣。又係佢啱嚇。有啲咧就話我唔中意狗。有啲話就我唔中意狗咁講。即係見到狗都憎嘅咁樣。我教狗嗰陣咧都聽聞過嘅，都有啲咁嘅，好多時都有啲咁嘅嘢嘅。但係嗱，即係唔再討論下邊個啱邊個錯啦。我上一次係有一單，好似喺大埔林村咁啊，係咪嗰個咩啊？嗰個咩港姐啊，定係乜鬼嘢啊？我好少睇，以前就睇，後生做仔嗰陣咧就會中意睇電視。但係依家咧都好少噶啦。佢話養咗3隻狗，放佢，就放狗咧，就去人哋嗰度，即係喺條馬路度啊，喺條馬路度咧就可能食咗嗰啲有毒藥嘅嘢啦咁樣，死咗兩隻好似啊。咩啊？咩東張西望啊，又播佢，又訪問佢。佢又話唔係咁咩毒狗啊，唔係咁好咯，點咁樣。我都係聽下咋，因為我好少睇電視噶啦。今時今日香港電視咧，我冇興趣聽噶啦。即係冇興趣睇呢啲香港電視。大多數我都有幾單咩香港區啊，香港區好似又話咩乜徑啊，即係類似嗰啲係啲咩徑嗰啲行山嗰啲啊。又毒狗。又咁講啦，站在我球記嘅立場嚟講咧，如果俾我隻狗係俾人毒死咗嘅話，我又唔會怪人嘅。我唔會怪人。點解唔會怪人咧？第一，人哋唔中意狗，想毒死你隻狗，因為佢唔中意你啲狗喺度行啊嘛，想毒死你隻狗，佢又啱嘅喎，係嘛？好啦，如果我養隻狗俾人毒死嘅話咧，我自己怪自己嘅喎。點解自己怪自己咧？你管你隻狗唔好，你睇住隻狗，因為隻狗係你嘅，係嘛？你有責任去睇住佢安全噶嘛？你養佢噶嘛？啱唔啱先？你唔中意都唔會養佢啦，係嘛？好啦，變咗一時啲嘢咧，你
怪人，我唔會怪人嘅，因為我球記由出世到今時今日，無論我去因為我做仔嗰陣去做嘢，去見工啊，請咗啦，喺入邊做啦，人哋對我唔好嘅，我都唔會怪人噶，自己心知就算啦，係嘛？或者我人緣唔好咧，啱唔啱啊？冇問題嘅，呢樣嘢冇問題嘅，即係只不過一樣嘢就係自己養隻狗，你應該好好管理佢，管理得佢好啲，因為你自己本人係中意隻狗，你先養佢噶嘛，你唔中意嘅都唔會養佢啦，啱唔啱先？咁啊變咗你唔好怪人嘅。嗱，我有舉個例。譬如好簡單，譬如隻狗走落人哋嗰啲菜田嗰度，整爛人哋啲菜，咁人哋要賣噶嘛，啱唔啱先？咁人哋要賣嘅，咪谷鬼氣，佢唔想嗰啲菜，嗰啲其他噼里啪啦嘢啊，係整爛晒而賣唔去嘅，佢唯有咪放呢啲嘢落去咯，放啲嘢啦。咁佢唔好彩嘅，隻狗唔好彩嘅，咪落咗去食咗，咪啱唔啱先？咁咪翻屋企咯，係嘛？咁佢又啱嘅噃，因為佢係做生，佢揾食噶嘛。咁但係調翻轉啦，自己養隻狗，我隻狗俾人毒死咗喎，咁樣，咁啊，第一係怪你自己，你明唔明啊？係怪你自己，點解唔好好地教導佢，叫佢唔好喺街亂執嘢食咧？係嘛？呢個係你喺呢個狗主係自己嘅狗主嘅責任，係我球記嘅責任，明唔明啊？因為隻狗係我養噶嘛，係我球記養噶嘛。咁但係點解你養得狗嘅？點解你唔好好地話俾佢聽，唔好去人哋嘅地方啊，唔好去亂執嘢食啊？係嘛？你要話俾佢隻狗聽噶嘛？呢樣嘢啱唔啱啊？咁好多時以前咧，八幾年嗰時，七幾年八幾年七幾年八幾年嗰時，係有啲人識我球記嘅，咁啊佢就話喂點樣唔好亂執嘢食啊咁樣，我講咗兩嘢俾佢聽，咧，咁樣我話嗱，你講咗兩嘢，你要做完咗之後，咁啊我過嚟睇一睇，咁 O 唔 OK？ 如果 OK 嘅話咧，就以後都唔使搞啦，佢自己唔會亂執嘢食噶啦，咁樣，即係咁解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咁呢度咧，咁我今晚咧就係講下啲點解會毒狗嘅啫，毒狗事件嘅啫，冇其他嘢嘅啊。咁啊呢條片咧都成依家吱吱喳喳、咿咿我都餓到成9分幾鐘啦，差唔多2個字啦。咁我都要瞓覺噶啦，因為我太早，我要早起身返工啦。咁啊，第日得閒
得閒咧再錄過啦，再睇下有啲咩其他嘢，咁啊再錄一錄佢啦。OK，咁係咁啦，拜拜啦。